各位姐妹們，你哋屋企啲小朋友呢係冇胃口食飯呢，就證實佢呢就心火燥啦。咁你哋呢要煲翻一個百合蓮子清心炸俾佢哋飲啦。嗱，我今日煲呢個清心炸呢，就係4個小朋友嘅份量嘅。嗱，咁有你啲呢燈芯扣啊12克，呢個肉粥又係12克，紅棗係6粒去咗核嘅，6粒嘅無花果，20克嘅蓮子，20克嘅百合，咁我準備煲嘅喎。嗱，水滾喎，我嘅煲嗰度呢就有2400克嘅水啊，咁啊將啲食材呢倒晒佢落去啦。咁啊冚蓋，大火煲滾，然後呢轉中火煲佢20分鐘就飲得噶啦。媽，呢個清心炸咧，除咗小朋友可以飲，我哋大個人可唔可以飲噶？可以噶，大人小朋友都飲得噶。好啦，飲得噶喎。哇，一揭呢個蓋都好清甜喎，個味道。嗱，你睇下啲顏色又靚喎，咁啊小朋友都好中意飲噶。咁我就滗呢幾碗攤凍佢咧，佢哋放學有得飲噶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媽，等陣滗碗我飲啊。好啊，滗碗你飲啦。各位姐妹們，嗱，如果你哋屋企啲小朋友呢就冇胃口食飯呢，咁你哋呢跟住阿蓮姐咁煲你啲炸水俾佢哋飲就得噶啦。